嬲都睇唔到噶啦。嚇！啊，幫主咁耐都未嚟嘅，唔知咧。又話有燒雞食。幫主着火啊！哎，吹得。好還錢喎，靚仔。講還講，使唔使發爛渣啊？發你唔起啊？借錢唔使還啊？講話你幾時爭你錢啊？你爭我錢係真。我爭你。記得咧。係啊。好記性啊！你真係犀利嘅，對唔住啊。靚仔，到你好還錢哇！喎。使唔使發咁大爛渣啊？唔還啊，毀你容都得。喂，我上個月咪還咗俾你咯。我還咗。係喎，還咗。你真係你老啦，你冇記性啦。算啦，頭先有個唔啱先嘅。切佢咯，都窿晒咯。香口啲啫，總好過冇嘅。明刀明槍同佢練過，驗身睇。兩隻妖怪出嚟受死！個乾坤袋啦喂！乾坤袋喺度，主人，佢哋想陷害你啊！反骨仔，你出賣我哋。不過今日出賣得我，聽日一樣可以出賣翻你。係咩？係啊！我菩提老祖為咗伏妖除魔，除埋條底褲都要啦。幫主果然夠眼光，二當家真係有問題。平時條友仔嗌佢做嘢，梗推三推四嘅。今次咁順攤，梗有警棍啦，拖佢出嚟。係。